Hello，我係 Mr. Man 啊！哇，唔好意思啊，呢段時間就比較忙一啲，所以我琴日都冇時間拍片，我就補翻琴日嗰個 One Day One Questions Day 16。咁我哋去到 Canota 嘅 Question X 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 EU 等於 lateral log x 嘅 EX 次方啦。咁然之後佢叫你證明咧呢一個 U 等於 EX 嘅 f(x)，where f(x) is a function of x。唔知佢講乜，咁不過唔緊要，你至少會知道咧 EU 同埋 U 咧之間咧都好似啦，係嘛？咁如果你想令到個 EU 咧變成呢一個嘅 U 嘅話咧，都好直白啦，希望啦。咁咧就係 lateral log 個 EU 佢咪變翻做 U 咯。咁所以你將個 A part 嗰嚿嘢咧就兩邊都 take lateral log。咁然後咧就左手邊就變咗 U 啦，右手邊就變咗嗰堆嘢啦。但係嗰堆嘢咧，你要將佢變咗做呢個模式嘅，即係首先咧你要將嗰個 EX 咧搬出去。咁我哋用翻呢一個原則啦，log 嘅 AM 次方你就可以搬個 log 出去嘅。唔係嗰個 log，搬個 M 出去啦。咁所以呢個同樣道理啦，就係咧你有個 EX 即係有個 M 喺度，你就可以搬個 M 出去啦，即係搬個 EX 出去。咁其實後面嗰嚿嘢咧就係 f(x) 啦。咁個 f(x) 咧就係 lateral log x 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完咗啦，跟住就到 A2。咁佢叫你 D 嗰嚿嘢一次啊 ，DA1 嗰嚿嘢一次啦，咁咪 D 咯。咁就呢度咧，你就要用啲 product rule 啦。咁啊 D 前面嗰個先啦，跟住 D 後邊嗰個機加埋佢。咁 D 個 function of x 咧，佢本身係 lateral log x 啦。咁你逐層解佢得㗎啦。咁我先處理咗出邊嗰層 lateral log 先。你 lateral log 呢一嚿嘢，咁你 D 咗佢咧就係1 over 嗰嚿嘢，即係呢嚿。咁然之後咧就呢嚿嘢佢唔係 x 啊嘛，咁所以你仲要去 differentiate 個 base 嘅 by 個 chain rule。咁你就 differentiate 個 lateral log x 啦。咁 differentiate 個 lateral log x 就係 x 嚟嘅，咁所以就係1 over x 嘅 lateral log x 啦。咁跟住套用翻落去頭先我哋用 product rule 計嗰條式。before that 我先抽 common factor 啦，然之後再代翻啲數字入去。嚴格嚟講，佢唔係數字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已經完成咗 A part 啦。咁跟住 B part 咧就叫你去 find the equations of the tangents to the curve。咁條 curve 咧就係呢楷嘢，呢楷嘢係就係呢個咯。咁就 at x 等於 e。咁即係我哋目標咧就要揾 dy dx when x 等於 e 嘅時候，咁就係嗰個 slope of the tangent 啦。咁然之後再用翻個 y 減 y 啊等於 slope 乘 x 減 x 1咧，就可以 manage 到個 equation of tangent 啦。咁個 x 1同埋 y 1咧，嗱個 x 1就明顯啦係 e 啦。咁個 y 1咧就係純粹代翻個 e x 等於 e 入去，就係咁，好似好複雜咁樣啦。但係因為 lateral log e 咧係1啊，咁1嘅無論咩次方都好啦，都係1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嗰個 y 1其實就係1啦。好啦，處理咗啲比較簡單啲嘅嘢之後咧，跟住就要處理下上邊呢一個啦，就係點樣去計個 dy dx 先。dy dx 咧就冇辦法直接揾得到，
其實理論上都得嘅，不過呢嚿嘢有啲煩啦。佢其實佢都加緊嚟㗎啦，就係咧先揾咗 du/dx 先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可以先將個 dy/dx 咧就拆開咗做 dy/du，然之後 du/dx 咁樣去做嘅。咁 du/dx 咧就純粹抄翻 a 啫。咁 dy/du 咧就你可以先將個，因為你知道 y 定係 u 啦。話時話，你知唔知 y 定係 u 咧？就睇下點樣講先。OK 啦，係啦嘛，因為呢嚿嘢等於 y， 跟住呢嚿嘢都係 EU， 咁所以 y 就等於 EU 啦，係啦，咁樣啫。咁跟住咧就你咪 d 一 d 個 dy/du 啦，咁佢就係 EU 嚟嘅。咁咧就因為佢而家就話 x 等於 e 啦，咁我哋咧就要知道翻當個 x 係 e 嘅時候咧，個 u 係幾多？咁就都唔難嘅，係啦，就純粹係睇翻呢條式啦，個 x 同 u 之間嘅關係，咁咪照代翻入去。lateral log e 咧就係1嚟嘅，咁 lateral log 1咧就係0嚟嘅，咁0乘後前面嗰撇咁複雜嘅嘢都係0啦，咁所以咧佢嗰個 x 係 e 咧對應嗰個 u 嘅數值咧就係0嚟嘅，咁所以咧，譬如如果當我哋要去 handle 呢一個 dy/dx， 頭先講過就等於呢個啦，咁即係話咧，當我代 dy/du 嗰陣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就係代緊 u 定係0咯。咁 du/dx 咧入邊嗰個 x 咧就照代翻 x 定係 e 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代入去啦。咁 dy/du 咧就係 EU， 咁所以即係 e 嘅0次方。咁然後咧 du/dx 咧就係呢嚿嘢。咁代個 e 入去咧就會變咗做咁樣啦。有啲複雜嘅。不過咧，你逐層解啦。其實頭先呢個都解咗㗎啦。lateral log e 咧就會係出到0嘅，咁所以呢嚿嘢就係0啦。後邊嗰個 lateral log e 咧就係 lateral log e 就係1啦。咁所以咧就佢就係等於1/e 嘅。咁然後前邊就有個 e 嘅 e 次方啦。e 嘅0次方就係1嚟嘅。咁所以 e 嘅 e 次方除翻 e 咧，就係 e 嘅 e 減1次方啦。law of index 啫，係 index 相減。咁啊，終於搞掂咗個呢嚿嘢，其實就係個 slope 啦。咁我哋處理晒所有嘢之後，就可以用呢一個 point slope form 咧去揾個 equation of tangents 啦。睇下先點樣加張而家呢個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 equation of tangents 就係 y 減 y1。頭先計個 y1係呢度啦，跟住 slope 就係 e 嘅 e 減1次方 x 減 x1，x1 咧就係 e。
咁跟住我就用呢一個 y 地 mx 加 c 嘅 format 去表達，咁就係呢個答案啦。會唔會覺得好簡單呢？希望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 One Day One Questions 嘅 Day 16啦。我睇下今日可以講埋個 Day 17先。